好，校長，咁多位老師，咁多位同學仔，大家好啊！歡迎咧又嚟到我哋星期三嘅領鐘鐘直播間啊！咁咧今日咧仍然有我啦，陳永豪老師同大家做呢個直播喎。咁今日咧都好開心咧，同埋榮幸邀請到咧蔣曉薇老師咧同我哋一齊做呢個 live 喎。咁啊 Miss 蔣啊，我哋今日咧要傾啲咩 topic 啊？我哋傾好可愛嘅 topic。就係動物啦，係啦，我發現咧原來咧我同阿蔣老師咧都有個共通點嘅喎，我哋都養咗同一種嘅寵物喎，嗰隻就係兔仔啦，冇錯啦。咁啊 Miss 蔣啊，我想問你養咗兔仔幾多年咧？我養咗6-7年啊，係啊。養咗6-7年，咁你前後養過幾多隻兔仔？我養過2隻，係啦。咁其實我自己咧都有養兔仔嘅，我就養咗大約3-4年左右啦，咁就。咩品種啊？我嗰隻我唔知喎，細細隻咪侏儒兔咯。我都係咁上下啦，係迷你兔。但係我想講就係嗱，兔仔喺香港嚟講，我諗應該都唔算話係一種好常見嘅寵物。咁啊，大部分嘅家庭可能都養貓或者狗會比較多啦。咁點解蔣老師一開始會揀兔仔作為寵物去養呢？其實我最初咧係完全冇諗住要養兔仔嘅。咁我第一隻兔咧係一隻鬆地毛嘅一種獅子兔混種嘅巨大少少嘅兔嘅。咁佢咧其實就唔係我好有意思話要養嘅。但係其實養一種動物咧，其實我都覺得係一個緣分。咁咧就係因為有一間書店，一間英文書店係啦，叫 Brick House。咁咧佢係一個美國人開嘅一個書店嚟嘅。咁咧佢就因為各樣原因啦，咁佢就想結束佢個書店，然後就翻去美國嗰度生活啦。咁佢一家人咧就養咗嗰隻兔，咁佢就好想即係嗰隻兔，佢冇辦法帶翻去即係美國啦。咁佢又唔想將佢擺翻去即係愛護動物協會嗰度喎，唔想遺棄佢。係啦，咁佢就不斷咁樣即係希望揾到一個新嘅主人啦。咁嗰陣時咧就有一個香港一個好出名嘅繪本嘅作家咧叫貓山。咁我嗰陣時就同貓山係即係唔係而家都係嘅。咁我哋都係好好朋友啊，成日都分享書話啊，一齊即係做好多關於寫作嘅合作。咁佢就話啊，其實Brick House 個老闆咧，清明堂啊，如果譯翻個名叫清明堂，清明堂呢間書店個老闆嗰隻兔咧，其實好適合你啊咁樣。跟住我話嚇，點會適合我啊？佢話咁你自己住啊嘛，咁啊梗係好需要個伴噶啦咁樣。同埋佢知道我本身都係好中意動物，咁我不如你試下養啦咁樣。咁我嗰陣時就覺得啊，如果佢係一隻好老嘅兔，即係其實嗰隻兔都年紀大啦，已經差唔多7歲，其實係好難再揾第二個主人嘅。即係你就算擺翻去愛護動物協會，其實都好難會有人領養。咁我就覺得不如我就陪佢晚年嘅日子啦咁樣。咁我就話好咯，冇問題啦。咁總之你教識我點樣養就得啦咁樣。咁所以佢就喺我屋企度生活咗2年咁嘅時光咯，係啦。咁但係我想問你喺養呢第一隻兔仔之前咧，係有冇即係任何關於養兔嘅知識㗎咧？冇啊，完全冇，所以我應該養得好差。即係你一個佢唔係太長壽係兔仔嘅，冇錯。咁係即係你係點樣？邊個教你定還是係慢慢摸索點樣養咧？我冇啊，我都係問翻清明堂個老闆咯，因為有 WhatsApp 噶嘛。雖然佢喺美國啫，咁但係我都可以 WhatsApp 佢問佢嘅。譬如佢啲即係佢教我啊，每日要換草啦，每日要換尿墊啦，每日要放新嘅糧啦，記得要睇下佢杯水飲晒未啦，飲晒就要加水啦，唔好俾佢濕水啦，各樣呢啲基本嘢咯。但係真正要點樣同佢相處啊，嗰啲都係摸索。佢好驚，即係佢最初去到屋企係匿埋縮埋，好驚唔俾摸。你摸佢會咬你，你餵佢食嘢佢會護食又會咬。咁所以嗰時就係成手都係啲兔痕啊咁樣嘅。跟住我就覺得好氣餒咯，即係點解我養咗隻動物，但係嗰隻動物一啲都唔親近我，同埋不停咁樣咬我嘅咧咁樣，因為流晒血啊咁樣。咁但係慢慢相處落之後，就開始建立到啊同佢嘅距離啊各樣，知道佢嘅喜好之後就好中意佢啦咁樣。其實都講得好啱，我覺得兔仔係一種唔係好黐人嘅一種寵物嚟嘅，即係起碼冇貓或者狗嗰種，即係你放工啊，佢就會即刻跑去門口嗰度
即係跳啊迎接你咁樣。兔仔未必會有呢一種嘅性情。咁但係我好欣賞蔣老師嘅一樣嘢就係、我諗領養一隻嘅寵物，尤其是喺領養之前係從來冇接觸過呢一種寵物相關嘅知識呢，其實係好需要勇氣嘅，即係一個好勇敢嘅決定，點樣去接收一個已經係俾人養咗可能幾多年啊8年嘅一隻兔仔，然之後再陪伴佢晚年嘅時光，因為兔仔嘅壽命大概係幾多年？好似10年。係啦，應該正常嗱，人工即係家庭養嘅兔仔可能會有10年嘅壽命啦。咁其實蔣老師你接收呢隻兔仔嘅時候，係咪都預示到就係可能佢都會即係老年啦，可能過多一段時間就會係離開咁樣呢？其實預咗佢係咯陪佢晚年咁樣咯。咁但係都好傷心啊！其實雖然佢即係我知道佢會離開嘅，但係我都會好責怪自己係咪自己養得唔夠好，或者唔夠體貼，或者照料得佢唔夠好。但係跟住最後尾佢真係死咗嘅時候，我真係喊咗好耐。我到而家我都會諗起佢，都會眼泛淚光，好似自己有啲責任係如果我再照料得佢好啲，佢會唔會再長壽啲咧？咁但係嗰隻兔仔叫咩名啊？肥斌啊，肥斌係啊。咁阿肥斌其實都有10年嘅。冇啊，佢後尾係7年左右，7、8年到咯，係。即係你可能接翻嚟都過咗一段時間。係啦，年零到2年就離開咗啦。咁我又覺得未必係完全係 Miss 蔣嘅責任嚟嘅，即係始終兔仔可能即係都有一個壽命嘅終結。咁其實呢個都係我哋今日做 live 想講嘅一個比較即係核心嘅主題，就係點樣去面對一個寵物嘅生命去即係逝去咧咁樣。咁Miss 蔣你嗰陣時係好傷心，好傷心啊！點樣傷心法？因為其實即係做老師嘛，即係我知佢病啦，我帶佢睇醫生啦。其實我知道佢係即係如果我唔餵佢藥咧，其實要2個鐘頭餵一次草粉同埋餵藥。我知道我唔餵佢藥咧，佢就會離開。但係我要翻工啊！即係我翻咗，冇人可以幫你代為照顧。冇，咁我媽媽唔識得抱佢餵佢噶嘛。咁嗰陣時我就揀咗翻工啊，所以我好難過就係我翻咗工，然後我知道佢一個人喺屋企面對住自己嗰個好痛，然後冇人摸住佢，然後佢自己孤獨咁樣離開。咁我翻到屋企嘅時候，佢就係已經係僵硬咗，但係佢係爬咗，即係佢係爬咗入我間房我張床下面嗰個位置度揾我咁樣咧，即係我就覺得好傷心，因為佢知道嗰個位係我係瞓，係啦，係啊，但係我唔喺度咯，咁所以好難過。即係所以我覺得如果大家養寵物嘅時候，真係要有一種，即係你要學習生死呢個課題咯，點樣同佢離別啊，點樣告別啊，點樣好好咁樣講拜拜。即係雖然我知道我第二日要翻工，我前一晚已經抱住佢瞓覺啊，即係唔瞓覺啊，又不停咁樣餵藥安撫佢啊，但係其實嗰個內疚感真係好重。其實都好明白，但係嗰陣時係咪真係始終係有工作喺身，有另外一個嘅責任，令到你唔能夠抽身照顧？即係我好難係話，因為我兔仔病咗，但係我就請假咁樣咯。即係呢個都好難。會係嗱，其實人生我諗每個人喺唔同嘅年紀都有唔同嘅崗位同埋責任。有陣時可能做咗老師之後，的而且確係好。即係好多嘅責任喺身啦，都冇辦法係因為隻寵物生病而係請假咁樣。咁我覺得呢個又即係可能 Miss 蔣你未必需要太責怪自己嘅。係咁多謝你嘅安慰啊！頭先見到你眼泛淚光咁樣啦，就快。但係 Miss 蔣你而家係咪又有養一隻新嘅兔仔咧？係啊，我而家有隻好肥嘅叫細細。咁你係點樣即係由上一隻兔仔嘅離世，即係可以話走出嚟，然之後再去開始養一隻新嘅兔仔？咁嗰隻兔仔離開咗，咁其實係即係好似屋企冇咗一個小朋友咁樣咯，即係好似冇咗一個即係有個空間係覺得要留俾佢嘅，即係突然間自己有一個人咁樣生活，就覺得好想再領養一個生命，係啦，即係我唔係好支持買嘅，
我覺得好多遺棄嘅動物其實佢好需要一個家啦，好需要一個即係陪伴啦。咁我就非常之建議大家去領養嘅。咁嗰陣時我就聯絡咗一個即係 NGO 啦，領養嘅機構啦，咁叫兔奴啦。咁我就話我屋企都係一個適合嘅空間啦。咁有啲地方俾佢走動啦，亦都係即係好想可以即係照顧啲被遺棄嘅兔仔咁樣咯。咁然後就等到一個時機，大概等咗4個月到啦。咁其實兔奴都有好多兔嘅，咁但係唔係隻隻自己都好合眼緣嘅。咁我就後尾領養咗一隻細細地咁樣嘅一隻侏儒兔咁樣啦。咁我就係覺得佢好合眼緣咯，好中意佢咯咁樣。咁我就就申請話要嗰一隻啦咁樣。咁到而家就養咗4年啦咁樣。4年喎，4年啦，係啊，係啊。咁嗰隻兔仔而家幾多歲啊？而家應該我領養嗰陣時候佢係半歲嘅，咁所以而家佢係啦，而家係4歲半。咁由細啲開始養會唔會比較黐人？係啦，就會黐人啦。係咁你又，但係佢都係唔抱得嘅，好衰嘅。唔抱得嘅，係啦。兔仔係我嗰隻抱得嘅。兔仔我覺得係好需要安全感，係啊，佢唔想離地啊，係啊。因為佢哋好驚咯，係啊，弱者嚟噶嘛，喺自然界入面，所以你係咪一掂下佢即刻會彈起嗰隻？咁又唔會嘅，好中意人哋摸嘅，但係佢就真係唔係貓同狗咁樣咁，即係你叫佢就嚟咯。我叫佢去喐下隻耳仔，望一望你，跟住繼續扮冇事咁樣噶。係啊，即係你叫佢嚟，佢係唔會嚟。佢係咪唔識啊？其實我覺得佢扮智力唔夠，我唔係智力唔夠咯，佢係睬你好傻。係我覺得有少少啊，因為咧有陣時我有陣時會帶我隻兔仔出街，係咁咧佢有陣時會自己即係跑去第二度啦。咁你嗌佢會跑翻嚟嘅喎，或者佢遇到有人即係搞佢啊，或者佢嚇親咧，佢會跑翻去我嗰度咯。係即係咁佢聽話咯，好好啊。係有啲認得我嘅，咁但係平時喺屋企咧，你嗌佢係唔會理你嘅，佢只會有需要遇到危險嘅時候先至會奔向你。佢開飯就叫你咯，佢開飯一定跑過嚟。我一攞出包兔糧，佢即刻過嚟嘅。你唔攞佢都過嚟㗎，即係佢覺得要開飯，要開飯㗎啦咁樣咯。佢會試過撞門咯，砰咁樣。真係㗎？係我瞓覺就閂咗房門就撞門咁樣。係啦，咁就即係呢啲都係養兔仔嘅一啲趣事啦。咁但係頭先都講到一個位，就係養寵物之前的而且確真係要有一個嘅即係全盤嘅計劃啦，同埋要有一個心理準備。尤其是做領養啦，可能都預示到嗰隻兔仔可能過多一段時間就會唔喺度啦。咁其實呢一個嘅心理建設呢，係咪即係要點樣先至可以做到嘅？如果真係好覺得隻寵物過咗身，我會好唔開心嘅。咁但係我同時間又好想享受養寵物嘅樂趣，我可以點樣做？其實我覺得養寵物都教識咗自己一個好重要嘅生死呢個命題。即係有一啲嘢就係我哋要知道，即係生死係一個循環咯。即係譬如我隻兔仔佢離開咗啦，肥斌離開咗啦，咁我就將佢即係我都幫佢辦喪禮。即係我代表我對佢嘅重視，係我就幫佢辦咗個喪禮，就係將佢啲即係將佢嘅遺體潔淨啦，咁然後抹乾淨啦，然後就有個即係遺體處理動物遺體嘅一個專人咧，係咧一間公司咧就將佢火化咯，咁然後火化完之後，我就將佢話可以保留啲骨灰嘅，咁佢就留翻啲骨灰俾我。係啦，依家都仲 keep。係啦，佢話我可以擺喺屋企，或者我可以即係用任何方法去處理啦。有啲人可能倒個海啊，個樣。咁我就覺得，即係我覺得佢係嚟自，即係所有生命係嚟自大自然㗎啦。咁我就將呢個骨灰咧，就攞咗去我嘅母校啊，香港中文大學嘅荷花池嗰度咧，其中有嗰度咧好靚嘅，其實咁咧嗰度有4棵樹，咁其中一棵咧叫落雨松啊，係啦，咁我就喺嗰棵樹嗰度咧就撒咗佢嘅骨灰，係啦，咁就等佢回歸翻大自然，同埋我覺得佢係一個好美麗嘅校園嗰度安葬咧，都係一件好平和啦，同埋係一件好即係好上心嘅事咯，即係佢可以啲骨灰同嗰啲大自然嘅草啊，啲讀書嘅風聲啊，即係各樣
融合嘅時候，我覺得都係一個圓滿嘅告別。咁所以我成日都會翻中大嘅，即係無論係我有講座啦，定係我翻中大嗰度自己上堂啦，定係我去圖書館啦咁樣，咁我都會特登去嗰棵樹下面坐一坐，陪下佢咁樣懷緬一下咁樣。我覺得其實好好咯，即係都好尊重呢一個生命，係即係反映住對寵物嘅一個重視咯，即係證明感情的而且確係好深厚。咁而且我諗離別都係一個好大嘅課題嚟嘅，即係每個人對於一樣東西自己珍愛嘅嘢逝去，其實可能都有唔同嘅處理方式，亦都有唔同嘅反應或者係一啲嘅即係感受。咁Miss 蔣係一個好重情義嘅人啦，就為咗寵物辦喪禮咁樣。咁希望而家嗰隻兔仔細細係能夠健康啦，生活過得好咁樣，係啦。好，咁佢過得好過我嘅其實，即係幸福過你。係啊，佢唔使朝頭早翻工啊，嚴寒天氣又溫暖咁樣。好啦，咁我哋時間都差唔多喎，咁不如我哋喺呢度結束啦。好啊，我同我仔，拜拜。好啦，多謝晒大家，拜拜。